手上揸住100萬，你仲睇緊坦洲啊，或者係中山啊？唔好啦，嗱，睇翻我哋珠海呢個湖心路呢邊嘅呢個頂級學區房，呢個我哋小區門前就係我哋嘅西湖學校啦。中小學都已經包含晒，而且係省1級嘅資源學校嚟㗎。咁目前周邊嘅房價咧係賣緊150萬，但係依家呢個90幾平方嘅3房2廳，目前依家降價到100萬就可以攞低咁樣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嘅一個3房單位，超級誇張。嗱，睇翻我哋入門呢度，目前過嚟呢度送咗個4克智能門鎖，包括實木門都係有嘅。咁裏邊呢度係就咗一排收納櫃嘅空間，後期你只要將呢個冰箱位切咗佢，係空間相當之大噶啦。咁我哋入門呢個廚房目前係做咗個 U 字形嘅板塊，後期係封閉式嘅，就唔係依家咁樣嘅開放式廚房隔住油煙。往裏邊呢個餐廳台個目前係做咗個6人位嘅開間，都相當之 OK 噶啦。你要睇翻，咁我哋客廳呢度，你只要喺呢個位置睇住電視，你就可以望到你嘅屋企嘅小朋友喺下邊讀緊書係做緊乜嘢，相當之誇張嚇。因為落樓就係我哋嘅西湖學校啦，相當之方便嘅一個學區房。嗱，周邊如果你仲住緊老破小嘅一個學區嘅，咁落嚟呢邊睇睇嗱，咁隔離呢個入嚟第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乾濕分離，目前交樓係1比1噶啦，後期望到所見即所得。隔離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書房或者係兒童房都得嘅，因為我哋呢度咧有個相當之誇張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層高係做咗3.2米嘅，平時我哋買樓住宅係2.8米，呢度3.2米，多咗40公分。咁入嚟呢度呢一個住宅呢個單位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係一個長輩房，上面下面做到咁嘅空間，上面仲可以做到間房出嚟，相當之誇張。試一試俾個鏡頭，非常犀利嚇。入面呢度。咁呢個咧主人房係做套間設計，乾濕分離洗手間，裏邊仲有咁大一個空間位嘅，你去感受下啦。有咁大張床，2米嘅床啊，呢度仲做咗個飄窗位，你將呢個床拍過去，呢個空間第一時間出晒嚟啦，可以做多個化妝間都冇問題嘅。嗱，整體呢個單位望到呢度差唔多噶啦，周面賣緊150，呢度100個，你覺得值唔值？首期15萬，月供咧3000零蚊。有小朋友咧留言3個6，我 send 資料俾你，包括有專車接送。